第7條，咁咧我哋會見到有時間啦、words 同埋嗰個 typing speed 呢3隻關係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畫翻晒成個表，將呢3樣嘢塞翻落去啲窿，咁啊睇關係。咁啊由於咧佢 total 打咗5個鐘頭，咁啊第一橛咧就係2個鐘，咁所以第二橛就3個鐘。另外喺個 speed 方面，頭嗰2個鐘咧就係40 words per minute，咁所以我填翻度啦。另外第二 part 就係30 words per minute，咁所以就填喺呢個窿嗰度。咁如果咧要計翻咧，究竟佢 first part 咧係打咗幾多粒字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將1分鐘打40粒字乘翻2乘60，2乘60咧就真係講緊2個鐘頭其實有幾多分鐘。咁就係第一個格仔。咁第二個格仔咧亦都係相類似嘅啫，將30乘翻3個鐘頭轉翻60分鐘。咁所以撳完機咧 ，total words 咧應該就係10,200。咁我哋要揾翻嗰個 typing speed 嘅話，就將我哋嘅 words 除翻時間。但係都係啦，嗱時間我哋要轉翻做分鐘啊，因為佢哋單位全部都係分鐘。咁所以答案咧應該就係 B boy 啦。